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我嘅頻道 K&A 啊！我哋今日咧會繼續講下啲關於 ukulele 嘅嘢啦。我哋今日會講嘅嘢，我之前講過點樣 tune 啦。我哋今次咧會教點樣用呢個夾仔。俾我問下夾仔，如果你冇咧，可以去買一個啦。然後呢個夾仔嚟做咩啫？首先聽下而家個 ukulele 個聲啦，我估你哋都聽過。咁樣啦，成個聲就變咗。個聲係咁嘅。但如果將個夾咧唔好亂咁擠，可能你咁樣擠喺呢度，個夾會自己飛咗落街啦。可能自己嚟，執翻個夾先，個夾會自己彈咗出街啦。所以通常唔係夾呢邊㗎，唔會夾呢邊，夾呢邊你要反手咁樣，所以夾第二邊嘅，對你嘅前邊。夾落去，夾咗。通常咧，我中意咁樣斜少少，個聲音會明顯啲，唔似就會變咗咩聲仔？其實唔係淨係夾一格喎，你可以夾兩格啦，兩格都得。咁如果 set 住呢個歌，咪聽。再落一格咧，就越嚟越高音啦。最多咧可以夾7格啦，可能我估嘅話，應該係有少少好似走音咁。呢個聲咧就同你唔好。就好似可能有啲人咧，之前咧唔識夾咧，佢就咁樣一個 ukulele 揾夾硬喺度，可能揾一條線，之後夾爆咗條線，之後成條線斷咗啊！咁咪唔好發生咁嘅嘢喎。你主 ukulele 扣住後邊，呢度後邊扣實喺度，爭啲爆咗線，扣喺後邊同扣喺前邊。咁樣就係正確嘅扣法啦。我通常都係夾一格、3格或者4格，呢個最好聽，你聽下。呢個1格。3格就係咁嘅聲。
即係咁簡單啦。然後，因為要約咗嚟喎。咁呢個夾就係咁用噶啦。最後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，同埋 like 我哋嘅 video。咁我哋先會定期出 video 噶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